咁今日咧，我哋要講嘅 topic 就係 Third Culture Kid，就係第三文化孩子啊。如果係用中文嘅話，咁咧就等我講少少先啦。咁咧而家其實咧越嚟越多呢個 Third Culture Kid 咧喺呢個世界上。咁以前咧其實冇咩嘅，係啦，好少啦。咁但係而家越嚟越多人移民啊，去唔同嘅地方，咁啊越嚟越多 Third Culture Kid 啦。咁我自己都覺得我係一個 Third Culture Kid 咁，因為咧我啱啱都講咗我係巴基斯坦裔啦。咁我嘅 ancestor 就係巴基斯坦過嚟香港啦，咁就係香港住，咁有唔同嘅 culture，所以我自己覺得係 Third Culture Kid 啦。咁我之前咧又喺網上咧睇咗一篇文，都係講關於 Third Culture Kid 嘅。咁佢 share 咗佢個 experience 啦。咁我睇翻其實好多位都係好即係 match，你覺得係我都係咁樣。係你聽人哋嗰個，你有一個共通點就係好多 Third Culture Kid 個 experience 都係會差唔多，你都會 relate 到咯。咁佢講咗一樣嘢就係咧 Third Culture Kid 咧，第三文化孩子咧係好孤獨，但係同一時間咧多姿多彩嘅。係啦，即係兩個都係一齊，咁我又好 agree 嘅。點解咧？因為咧你唔同嘅 culture 啊嘛，你一個人有唔同嘅 culture 啦。咁我香港裔啦，咁唔係香港人啦，但係都巴基斯坦裔咁樣啦。咁咧就有唔同嘅 lifestyle。咁例如咧，但係我生活上其實有好多，即係例如我讀書嘅時候有好多巴基斯坦人咁樣啦，印度人咁樣啦。咁但係佢可能係比較好巴基斯坦、好印度咁樣，好孟加拉、好 Nepalese 咁樣啦。咁你未必可以好融入佢哋個圈子。可能佢哋會聽 Bollywood 嘅歌，Bollywood 嘅 movie， 睇印度 movies 咁樣。咁但係你可能唔睇喎，可能你係睇香港電影喎。可能佢哋睇印度劇集，但係你又睇翻香港嘅劇集。咁你又某啲位你又溝通唔到，即係你。係啦，即係個 topic 唔喺度啦。咁你雖然大家都係 Pakistani，咁但係你都有少少位就覺得好似唔係好啱傾喎。咁但係你香港出世啦，咁同香港人又係有少少都係有啲唔同嘅。可能佢哋食開唔知 Chinese food 咁樣，平時去嗰啲餐廳食。咁但係我又係 Muslim，咁有好多嘢又唔食得，又唔可以同佢哋食嘢。咁可能佢哋又唱 K，佢哋可能聽開廣東歌咁樣。咁細個嗰陣時候我又唔聽，咁又有好多位又唔係可以好溝通到，始終有個文化差異，即係佢哋會覺得你係巴基斯坦人咁樣，即係個 culture 上有啲唔同。咁所以咧就覺得嗰個孤獨位就係咁樣咯，因為你同全部嘅圈子都係入到啲啲，但係又唔係入到晒，係啦。咁但係多姿多彩就係你都每個圈都入到咯。係啦，你每個位都入到，咁你聽得明 Hindi Urdu， 咁你就可以睇下少少印度電影，又可以睇下香港電影，又可以聽下呢啲歌，又可以聽下嗰啲歌，即係你每個位都有啲嘢，咁變咗令你個人咧比較獨特啲 unique 啲。interesting 啲啊，即係我而家成日，你而家以前冇啦，但係而家個個都睇 reels 噶嘛，係啦，咁我而家就係咩 reels 都睇得明咯，即係我印度嘅 reels、巴基斯坦嘅 reels 又睇得明，跟住我就會 share 俾啲巴基斯坦朋友，跟住香港嘅 reels 我就會 share 俾啲香港嘅朋友，有啲普通話嘅 reels 我就會 share 俾啲識得聽普通話嘅人，即係你平時可能香港人主要睇翻香港嘅 reels，即係。可能有少少英文咁，但係你唔同嘅 culture 嘅時候，你就可以接觸多啲唔同嘅 knowledge 或者 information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係好得意咯呢樣嘢。咁我就想睇下大家對呢個 Third Culture Kid 有啲咩 feelings 啊，有啲咩諗法係啦。咁可能 Barbie 你想唔想講先？咁我覺得咧，世上最難答嘅問題咧係 Where are you from？因為咧我自己咧就會有一個long version 啦，即係答案嗰個 long version 同埋一個 short 嘅 version 啦。咁究竟我係要答我嘅血統啊，我喺邊度出世啊，我喺邊度長大啊，定係我依家住喺邊？咁視乎我同邊個人傾緊偈啦。咁如果我同一個譬如本地華裔嘅人傾偈啦，我就會話我係孟加拉裔啊。跟住佢會問我你係咪香港出世㗎？跟住我會話係啊。跟住佢會話咁你咪香港人咯。
但係如果我同另外一個人咁樣答嘅話，佢會問我 Where are you really from？ 咁所以我就唔知幾時要答邊一樣嘢咯。你哋會唔會咁樣嘅？我都會啊，但係我咧就我個人係比較負面啲嘅，我會睇下佢個 tone 係點樣樣啦。即係如果我覺得係好似佢真係針對緊某啲嘢咧，即係你又 feel 到其實佢有時可能有啲stereotype 啦已經，咁我就會特登同佢講香港。但係如果我知佢真係好奇嘅，咁我就會可能講長少少啦。哦，咁我係尼泊爾混血兒，尼泊爾菲律賓混血兒，但係香港出世，咁我都 OK 嘅。但係好多時咧，我發覺咧有啲香港人啊，尤其是同我差唔多年紀嗰啲人咧，如果佢問你係邊度嚟㗎？我同佢講香港，佢話 OK， 即係佢係唔會覺得係有其他問題想問，佢就OK 接受，係咯。Ranjana 咧，我同我嘅即係local 朋友講緊嘢嗰陣時，佢哋就會問我係即係我覺得我係咩人，我會答佢尼泊爾人。但係我自己就覺得我係 Hong Kong Nepalese，因為即係我係尼泊爾出世，但係我都好尊重香港，即係我13年住咗喺香港，係我有好多即係香港朋友係咯，但係佢哋就係好似你講咗 stereotypes，佢哋覺得我哋嘅外表唔同㗎嘛，所以佢哋唔覺得我哋係香港人，但係我都覺得我係香港人。我覺得呢個真係好睇人，即係我有啲人就好即係點講咧？佢哋好唔中意人哋問佢呢個問題，即係可能你同佢講我係香港人，跟住佢就問你咁例如好似你 Barbie 咁講 Where are you really from 咁樣，有啲人唔中意呢個問題嘅，我自己覺得冇所謂嘅，因為佢真係想知啊嘛，即係你個ethnicity 啊嘛，咁其實我覺得你可以問好啲嘅，即係就係 What's your ethnicity 係啦，你嗰個國籍定唔知咩咁樣係啦，你係血統係咩咁樣，我覺得咁樣會好啲，因為例如我成日旅行咧，我遇到好多唔同嘅人啊嘛，即係住 hostels 咁樣，咁大家都成日咁樣問，咁例如我有陣時見到一啲 Chinese 咁，我都會問嘅，睇下佢係咪 from 香港，咁咪可以傾下偈啦，就係我都係香港嘅喎咁樣，咁有陣時我問下佢就話I'm from US，I'm from Canada 係啦，咁大家都知加拿大、美國咩人都有㗎啦，咁你可唔可以咁我就再問what's your ethnicity 咁樣，即係再問翻佢先會再講係啦，咁有陣時即係。大家知道自己有熟悉嘅人，就會好傾啲咁樣。即係我自己冇所謂嘅，因為有陣時我都會開玩笑嘅，我話你估下咧，你估下我喺邊度嚟啦咁樣。所以咁之後再開估咯，係啦。跟住有陣時我 I'm from Hong Kong，跟住佢哋就會好 shock，因為你唔似啊嘛。咁我咪冇所謂，即係我 expect 咗係咁樣嘅 reaction。跟住我即係但係我係my blood。by Pakistani blood 咁樣咯，即係類似咁樣去 explain，因為而家越嚟越多third culture kid 啊嘛，咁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interesting question 嚟嘅，即係我自己就唔會話點樣被 offended 咁樣咯，係啦，但係我都好中意要人哋估，因為好多人都估唔到，係啦，咁係咯，就係咁樣咯。我都係一樣，其實我都唔介意人哋問啦，但係點樣 frame 嗰條問題，我都覺得都幾重要啊！所以如果啲聽眾咧，如果你之後遇到啲可能唔係好似香港人嘅香港人咧，咁你可以諗下點樣 frame 得好啲，或者唔好問 Where are you really from？因為呢個問題其實係已經帶領住嗰個 idea， 你覺得佢唔係香港人咯，但係其實佢都會覺得自己係㗎嘛，所以你可以好似 Hasnain 咁樣講啦，你啲祖先你 ancestors，What's your ethnicity 其實已經得啦，係咯。係啊 ，What's your ethnicity？ 我覺得會最好嘅。係啊。有時咧，你哋會唔會 feel 到有啲人會覺得 you are not Chinese enough， 或者 you're not Hong Kong enough， 但係你翻到你鄉下咧，佢哋又會覺得。譬如我啦 ，you're not Bangladeshi enough，you're not Indian enough，你會唔會有少少呢個感覺？我覺得即係我喺香港嗰陣時，我嘅朋友就會講你唔係香港人，但係我去尼泊爾嗰陣時，佢哋會覺得你唔係尼泊爾人，因為即係我唔知好尼泊爾嘅 slangs 或者好即係好
尼泊爾嘅好難啲嘅字嗰啲，即係我唔係好流利啊。係因為我大部分都係住咗喺香港啊嘛，所以即係我融入唔到個 friend circle 喺尼泊爾，係咯。同埋即係我都會睇下啲尼泊爾嘅 movie 啊 reels， 但係佢哋覺得我唔係尼泊爾人咯。可能係覺得唔係好正宗嘅，係啦，都應該知道你係尼泊爾人嘅，唔係好正宗嘅尼泊爾人，係啦，都係嘅，有少少嘅，即係因為我哋翻到去巴基斯坦嘅時候，你無論你嘅衣着，你嘅其實好少嘅事，佢哋都睇得出你就係 from overseas 咯，係即係佢哋。都知你係巴基斯坦嚟㗎啦，但係我知道你係 overseas Pakistani，即係個 label 就係你係 overseas Pakistani 咁樣咯。但係都會當你係 kind of 外國人咁樣。咁但係我即係由細個開始，我屋企人都已經叫我要好小心，即係唔好 show 自己係一個 overseas Pakistani，因為你就會變咗一個 target， 係啦，你一個 target， 可能有人偷你嘢啊，或者有啲人問你攞錢啊咁樣，所以你盡量都要扮得貼地啲係咯，咁但係我喺巴基斯坦冇太多 friend，咁所以冇話哎呀同朋友傾偈嘅時候，佢覺得我唔係巴基斯坦人啊咁樣咯。通常都係自己，因為好真係冇乜朋友，唔喺嗰度真係住啊嘛，喺香港住啊嘛，咁所以個 situation 有少少係咁樣咯，但係要扮 local 啲咯，係啦。我都會有啲類似咯，但我唔講尼泊爾啦，我冇翻過去，但係我都去過幾次菲律賓嘅。咁我每次過去咧，其實我本身個人係好中意打扮，着啲靚啲嘅衫。我唔係想話佢哋窮定咩啦，但係佢哋係好貼地覺得啊，我今日其實純粹係買餸啦，唔使着到咁靚啦。咁如果我都係類似即係行下咁樣咁。我會即係特登可能着翻個拖鞋，着翻個 T-shirt 短褲咁樣就算啦，即係普通又唔係真係打扮得好靚嗰啲，或者唔係咧，佢哋會真係覺得第一佢會望啦，第二就會睇得出咦應該係其他國家過嚟嘅喎，同埋可能咧有時係你想買嘢咧就係特登講高啲價，係。通常貴啲嘅，係啊，所以唔可以 show 到你係 overseas。係，但係我有一樣嘢驚嘅就係咧，其實我去到菲律賓咧，我係唔會自己一個出街咯。我係成日都會有可能我家姐或者親戚咁樣陪住我嘅。咁如果我去買嘢咧，我最驚佢哋同我講菲律賓文啦，因為其實我菲律賓文係極之差啦，係真係好 basic 嗰啲嘅。咁如果佢問我問題，我驚死啦！如果佢問到呢個，你去講價錢，我唔識咁點算啦？但係通常而家菲律賓文都好 mix 英文嘅，所以通常都 OK，即係我大概都估到佢講緊啲咩。如果我真係唔明咧，我就係咁樣擰個頭望住我家姐，等佢覆返我，我就OK。係咯，咁就呢個位就會煩啲。係講翻買嘢咧，因為咧喺 Urdu 同埋 Hindi 咧嗰個數目 accounting 係好難，我唔知尼泊爾係點啦。咁但係 Urdu 咧嗰個 counting 係好難嘅，即係你唔係好似中文咁樣去到10之後係11、12啊嘛 repeat 噶嘛，跟住21、22啊嘛。咁英文都係㗎 21跟住31跟住41。咁但係喺巴基斯坦咧嗰個 counting 係1至100都係一個100個唔同嘅數字嚟嘅，咁所以咧好多我唔知賓蘭定係咪咁樣，都係係咯。跟住，所以其實好多人都唔識 Urdu 嘅 counting， 因為你係要記100個字，所以我都係仲係識20字，唔係我仲係識1至30，跟住100、200咁樣咯。但係中間嗰啲我全部都唔識咯。唔可以俾啲例子？唔係例子就係佢全部都係 different words 啫嘛，佢唔係 repeat 啊嘛，即係30。同埋31係都係第二個字，佢唔係 repeat。你係識1至20啊？我仲係識1至30咯。我哋可唔可以考下你？你唔好考我啊！我想聽。係啦，跟住，例如我成日去巴基斯坦買嘢嘅時候，跟住我幾多錢啊？跟住即係我識講我識聽，但係佢同我講個價錢咧，我就最驚啊！因為佢就講一個我唔識嘅，咁通常我就會咧
俾多少少錢等佢自己找錢咧，就扮我聽得明咁樣咯。即係例如，如果我當230幾咁樣啦，咁佢話多數跟住點點定，咁多數係200，但係佢後邊幾多我就唔知啦。咁我就直接俾300，等佢找錢啦。我就唔問佢即係幾多咁樣咯。費事佢覺得我聽唔明，跟住佢又再攞多啲錢啊嘛。係啦，跟住俾佢自己找錢啦，咁我就知道係幾多錢㗎啦，咁樣咯。咁呢個係我原來係好多巴基斯坦嘅人都係覺得呢個係好難，好多人都唔識。即係我可以試下做街訪問嗰啲巴基斯坦人咧，我諗10個入邊有9個都係唔係好識 Urdu 嘅 counting 咯。係。你識唔識啊？Urdu 嘅 counting，唔係你孟加拉嘅 counting 都識嘅，但係同你一樣係每一個數字都係唔同。係咯。跟住其實頭先我哋講起語言，即係頭先講過嘢都涉及語言呢樣嘢啦。跟住咧，其實我發現。今日係我第一次發現，原來 Third Culture Kid 嘅中文係第三文化孩子。跟住我覺得 Third Culture Kid 我哋 at least 每一個人都識3、4、5種語言。到即係譬如香港你要可能識廣東話，跟住你又要識普通話啦，跟住你自己 ethnic language 你又會識1、2個咁樣。跟住如果喺香港有時你又會扮聽唔明，你會即係喺其他香港人面前，我都會有時扮聽唔明，即係點樣講呢？我都會扮下唔識廣東話，等我睇下佢會唔會講我啲乜嘢啊。跟住喺孟加拉呢，但係唔可以咁樣嘅喎，因為你一扮唔識呢，佢就會抬高你價啦，跟住你搭車又要俾多好多錢啦。劏你係你一定要同一個 local 出去